年快樂。啊，唔緊要㗎，如果啲禮品咧有少少撈亂咗，因為有啲老友記咧就自己分咗啊，自己分咗嗰啲咧，咁如果真係唔夠嘅，唔緊要，我開聲，我哋再俾翻你，多咗係嘛？係啦，多咗啊！哇，好叻喎，多咗都俾翻我喎嚇，唔夠嘅就出聲嚇，我哋盡量配合，唔夠嘅我哋落去百佳買俾你哋，好唔好啊？係嘛？得啦咁我又要俾翻張感謝狀俾阿李英漢先生，李英漢先生契爺。咁啊，多謝你贊助啲頸巾俾我。嗱，而家我俾一張感謝狀你啊。咁啊，嗱，我契爺咧就82歲係嘛？82歲，係啦，蝦嫂請坐呢度，嚟，蝦嫂係啦，上嚟影張相先。哦，yes，蝦嫂上嚟影張相先，嚟，上嚟影張相先。龜苓膏啊，龜苓膏嚟，仲有啊，李哥，阿李哥先生未影相，上嚟影埋，幫我揾翻張感謝狀俾佢。仲有蝦嫂，唔係啊，有㗎，成沓，呢度正話成沓感謝狀去晒邊 ？OK。啊，所有揸住先，好嘅。阿哥俾咗㗎啦，俾咗㗎啦，上晒㗎啦。OK 啦，好，我哋影一張搭照先。不如所有嘉賓上嚟影一張啦，好嘛？再影多次好嘛？好啊，江豪叔，阿博士，丁宇叔，丁宇契爺，上嚟攞感謝狀。仲有詹國榮。丁宇叔啦，係嘛？呢張咪？哇！我哋啲嘉賓錄到。詹國榮，靚仔哥哥。先，哇！係啦，揾翻啦。咩啊？係啦。唔係啦，我哋不如請所有嘉賓上多次台。李良哥，哇，排名不分先後。阿關浩陽，新呢個邦哥，兩位邦哥上嚟再影多張大。再影多張，呢張好緊要呢張。影翻張相先嚇。呢張今晚新聞報導有講㗎啦，應該。嗰張。機會好大。更加報嗰張。我哋盡量爭取啊。終於揾到，係啦，盡量爭取。我踎低啊。係啦，你哋唔使坐啦，你哋坐喺度得啦，係啦，坐晒喺度得啦。我哋踎喺呢度。你小心。嚟 ，OK。我哋影張相。掂。影翻張相先。嚟啦，想影相嗰啲自己上嚟嚇，自己排下隊啦，自己執位啊，嗱，自己執位啊。自己執位啊。新李哥哥嚟呢度。我嚟踎低。一陣先踎啦，等佢做先。得掂啊！好啦，望住前面啲靚仔靚女揸相機嗰啲啊！今晚呢張相可能好大機會喺三色台嗰度有得出現㗎，大家留意電視啊！每個電視台都係3隻色嘅。OK， 好，感謝各位，多謝感謝大家，感謝。Thank you，李 Sir。多謝契爺。多謝契爺。係，而家加位。加個位。因為咧，我哋酒樓嗰度咧開到爆晒，所以就將嘉賓位咧就縮埋2張，縮埋1張嚇，親熱啲咧。喂，幫我攞張。